唔好飲，有毒。出咗鏡啦，小姐。見到你咁大動作㗎嘛？你知得啊，但係阿導演啊，啱啦，個杯咧冇水啊。你當佢有咪得咯？當佢有，我都練得冇咁好喎。嗱，劇本就係話我飲水，然之後有毒嘅水喺個嘴嗰度流先暈低㗎嘛。過嚟啊，嗱聲啦！人哋要有水啊，有毒㗎，知唔知啊？嗱聲啦！呢阿妹都幾特別啦。人間社揾得佢嚟試鏡，梗有個原因嘅。我覺得佢夠簡單直接，同劇本入邊翠雲呢個角色少不更事嘅性格好神似。所以我幾時都投你信一票，你特別有眼光嘅。剪款先你睇。丹弟，嗱計我話咧，6月邊個做有乜所謂？最緊要牡丹靚就得啊嘛。你拍得古裝戲多，講説話都文雅啲嘅。唔阻你拍戲啦，走啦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都唔睇望我。